Hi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想教大家點樣自製一啲黏土甜品嘅小配件。原本以為呢條片應該好簡單，好快整完啦，點知整咗好耐。最近都有好多同學仔問啦，喺我嘅片入邊呢，見到一啲材料同埋配件，佢哋係屋企冇嘅，有冇方法可以自己整呢？我知道好多睇我嘅片嘅都係學生嚟嘅啦。可能預算有限，又唔係咁方便出街買材料喎，而家，所以我就研究咗啲方法，諗住教大家自製呢啲甜品經常會用到嘅小配件，就好似雪糕上面嘅忌廉啦，冬甩上面嘅黑白朱古力醬、士多啤梨、抹茶醬、果醬、彩色嘅 sprinkles、花生碎啦，同埋一啲仿真嘅糖霜。希望呢條片可以方便你哋整中意嘅甜品。好啦，我哋即刻開始教學啦。頭先就好快脆咁用模去做咗一大堆冬甩，呢個模係好多年前買嘅，我細個嗰陣時好鍾意食甜品嘅。咁而家呢，就用呢個格仔嘅模去做雪糕筒。咁話咗 DIY 啦，點解一出場就用咗兩個模呢？嘿嘿，咁呢，你哋唔用模都可以做到差唔多嘅效果啦。首先呢，就係呢個最簡單粗暴嘅方法，就係將個黏土呢直接塞落去嗰個花嘴嗰度，咁就會有呢個花紋噶啦。如果你唔怕麻煩呢，可以加水將黏土軟化啦，咁樣可以做到擠出嚟嗰隻花，仲可以做到蛋糕嗰啲批出嚟嘅 cream。你可以用保鮮袋嚟幫你手攪拌啦，咁就唔怕整污糟隻手啦。或者直接用手去猜，咁就可以感受埋嗰個黏土嘅軟硬啦。將做好嘅奶油黏土放喺擠花袋，用呢個方法做出嚟嘅 cream 形狀會自然好多㗎。呢幾支呢，就係買返嚟嘅黏土醬汁，大概10蚊一支到啦。咁呢一個就係之前嘅教學整過嘅朱古力，自己整嘅醬汁仲好用啲添。材料好簡單，你要揀一隻質地比較結嘅白膠漿，用好多好多白膠漿加少少顏色，啡色比較多，黑色就一啲啲啦，少量多次咁樣加，最後嘅顏色有少少似榛子醬就 OK 啦。淺色嘅醬汁一定要加埋白色嘅顏料，如果唔係乾咗之後會變透明嘅。加咗白色之後嘅醬汁乾咗都會有差唔多嘅顏色，唔會好似朱古力醬咁會變深色好多嘅。不過你唔好因為咁而加太多顏色喎。如果唔係乾咗之後嘅醬呢，就會變到好實色，好唔自然噶啦。
仲有一隻醬汁就係透明嘅果醬，我會用到呢一隻 Particle 嘅光油去做一個底，價錢大概係50幾蚊啦。咁大支光油好過用指甲油啦。跟住落嚟，我會整呢啲七彩嘅 sprinkles，恐怕咁樣一條一條咁樣猜，會猜到天荒地老。就試下用呢個工具啦。果然係一個鍛鍊臂力嘅好工具。係咪好好奇點解我會有咁多呢啲兜兜呢？因為每一次食完紫菜，我都會將個兜洗乾淨再用過，所以我而家係有無窮無盡嘅膠兜㗎。無論係花生碎、杏仁碎或者係朱古力碎，做法都一樣嘅，就係將乾咗嘅黏土撕成細細嘅碎片。呢啲就係仿真嘅糖霜，我試下用爽身粉睇下可唔可以取代佢先。呢一種嘅粉末就比較細，摸上去呢係感受唔到個顆粒嘅。搽一層薄薄地嘅白膠漿，滲上粉末。我呢度遇到嘅問題係爽身粉好似俾啲白膠漿水溶咗咁，做唔到一粒粒顆粒嘅效果。而家用返仿真糖霜，效果的確係比較好嘅。我喺度諗，可唔可以用一啲劣質嘅化妝品，溶唔到喺水又粗粗地嘅粉末，就可以取代呢個仿真糖霜呢？我都買咗呢一啲唔同粗幼嘅白砂糖，用乾咗嘅透明膠水嚟仿製。剪咗半日，收集到嘅碎碎淨係得咁多。我決定取消呢個環節。今日嘅教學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你鍾意我嘅片，可以俾一個 like、留言同埋 share 俾你哋嘅朋友啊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